哦，各位網友，大家好，又嚟到鐘錶超市 Andy 個頻道啦。今日咧介紹10零隻手錶俾大家參考下。今日咧另外有少少咧特別咧，就係300婦女節，咁我會介紹2粒鑽石抵玩嘅俾啲網友，先嚟循一循例，睇睇啲錶啊，同埋粒鑽石先。咁之後咧一路睇，我會一路慢慢咁介紹俾啲網友嘅。咁最先咧，我會介紹2粒鑽石先啦，因為婦女節，希望啲婦女都開心啦，咁嚟緊咧有2粒80零份嘅 G Color， 咁有 GIA 證書，咁就18K 金嘅托。咁都戴起上嚟都幾大體嘅，咁又好靚。呢啲如果出邊賣都4、5萬㗎啦都。咁今日2粒都係為到16,000蚊啫，咁抵玩㗎。咁順住一路咁樣落去介紹啦。咁介紹隻呢啲普通嘅女裝嘅自動錶啦，咁都好抵玩嘅。呢隻叫做ET 嘅錶玉，自動嘅32mm， 咁當佢一般手錶啦。其實呢啲係名牌嚟嘅，呢啲係，跟住再嚟就玉寶啦，4000零蚊，4800蚊，石英嘅，女士都好中意嘅，以前都不過而家就變咗啲首飾錶㗎啦，都係。再嚟呢個有隻全新錶，啲老友擺低幫佢做嘅啫。有卡有盒全套，7800，都好抵玩下㗎都。再嚟呢個卡地亞美國聽 18K 金石英嘅25000，咁都係可以嘅。呢啲錶都帶出嚟以前都好搶手嘅，呢啲錶係好新淨啊。今日呢隻就抵啦，呢隻 Tiffany 鋼錶全鋼30mm 女款，1200蚊啫。送俾女朋友，冇得頂啦。再嚟呢隻8年齡，又係女款嘅，又係藍面，好少有嘅呢啲都。石英27mm 2800蚊。再嚟呢個帝陀 Boy Size 32mm 金鋼嘅自動，呢啲都係224機器嚟㗎啦，7500蚊，買條帶都要㗎啦呢啲。再嚟帝陀呢啲經典啦。26mm 3200蚊，都好新淨，條帶都幾靚下嘅，夠長。再嚟呢個原裝鑽石玉寶，原價4萬幾5萬蚊嘅，呢啲都要。鑽石圈鑽石字都夠長嘅，7寸半條帶連埋，40mm 9800蚊可以嘅。再嚟勞力士呢啲大陸嘢嚟㗎啦，鑽石字原裝面16233就4萬蚊。再嚟勞力士16013都叫做舊裝㗎啦，膠面自動24000。再嚟勞力士1500自動，如果買嗰陣時，我哋會開機芯俾你睇嘅。19500 1570機芯。再嚟勞力士16030
就真係鋼佬呢啲，連個圈都係鋼嘅。咁啊，36mm 24,800啊！再嚟呢個卡地亞，呢啲女裝款經典嘢，4800呢啲唔使介紹嘅啦，呢啲。再嚟呢隻都經典啦，呢隻雖然係賣千零蚊，但係呢隻又夠長帶，個圈真金嘅喎，買個真金圈都要啊！1300蚊，登喜路啊，真係靚嘅不在乎。再嚟卡地亞後加鑽石聽，呢隻都屬於大聽嘅啦，呢都屬於銀雙鑽石後雙鑽石，成粒鑽石的都2-3千蚊嘅啦。咁啊，成隻錶都係26mm 11,000蚊。仲有一隻抵玩嘅肖邦走石，咁啊走石裏邊藍寶嗰啲全部原裝嘅，就出邊就後加石圈、後加石耳仔，咁啊14,800都係一個抵嘅選擇。呢個有盒嘅呢個，再嚟呢隻香蜜斯，咁啊屬於大路標嘅啦，都係石英買條香蜜斯帶嘅啫，呢啲4,500蚊。咁啊啲錶咧就差唔多大致都介紹完噶啦。另外咧仲有隻登喜路，呢隻又係買金嘅啫，30mm，咁啊金圈金帶，咁啊石英嘅，咁啊淨係買金都4,000蚊噶啦，過外噶啦。呢啲啊純粹都係買嚟玩嘅啫，啲買金攞嚟儲錢嘅啫。咁啊大路標啊差唔多講得七七八八啦。咁今日咧就另外講少少咧，啲錶點解會跌價啦？因為而家今年嘅經濟唔好，加上勞力士就本身自己都有貨出，咁啊變咗之前會炒咧，就因為佢哋合謀造價，冇辦法噶啦，啱啱啊？加上而家嗰個經濟唔好，所以代理又有貨出啦。咁而家食貨嗰啲又少咗啦，變咗會一路咧啲錶只有跌，就唔會點樣起噶啦。啲大價錶都來來去去咧差唔多噶啦。所以如果要買大價錶咧，你可以遲少少買都唔緊要噶，因為都係個勢都係向下噶啦。咁如果啲網友有啲咩問題咧，可以直接問我啊，或者WhatsApp 我啊咁咯。我會一一同你哋解答啲疑難嘅。因為咧錶咧係一種唔係淨係錶咁簡單咯，唔係淨係玩錶咯，可以賺錢噶咯。如果玩錶就咁如果有興趣就 WhatsApp 我啦。OK，多謝晒。